如果一個年紀比較大嘅人，佢想立遺囑，又唔想將來嘅遺囑俾其他人挑戰嘅話，佢應該做啲咩嘢呢？法庭好關注嘅咧就係咧立遺囑者喺立遺囑嗰陣時咧係咪有足夠嘅認知能力，可以咧了解到律師俾佢意見啦，係咪了解得到遺囑嘅效力啊？係咪知得到自己究竟有幾多資產啊？係咪能夠識別到潛在嘅繼承人係咩人啊？咁樣好多時咧客人嚟到揾我哋做平安紙或者叫做立遺囑咧，我哋見到佢如果年紀大啊，或者講嘢唔係咁清晰嘅話咧，我哋都會建議佢首先去附近醫務所做一個認知嘅測試嘅，因為咧做咗認知測試咧，就避免將來呢個遺囑咧就俾其他嘅後人啊，或者親戚啊，或者啲仔女咧去挑戰。因為有陣時咧仔女啊，如果覺得嗰個遺產分配唔公平嘅話咧，都會嘗試就係話當其時立遺囑嗰陣時，究竟老人家係咪當其時有一個合適嘅一個立遺囑嘅認知能力啊咁樣。好多時我哋去醫務所做嗰個測試咧，我哋叫做 MMSE test 啊，我哋叫做一個簡易嘅智能測試咁樣咧。嗰個價錢咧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我哋一般揾嗰啲醫務所做啊，都係幾百蚊左右。咁一樣嘢咧可以避免咗將來個爭拗。咁所以一啲年紀大嘅立遺囑者，我講緊可能係70歲啊或者以上咁樣咧，做咗呢個測試，跟住揾我哋做一個遺囑，咁啊變咗咧就可以避免將來遺囑受呢個挑戰啦。